你知唔知葉綠素最開頭攞嚟做咩㗎？染料啊，不過咧就一路演變咯。有好多嘢都係我哋一路發現嘅，其實係咪？去細心認識咧，有好多嘢嘅作用咯，我哋其實係唔知嘅。咁所以中國咧就比較特別啲啦嚇，因為唔係由科學行先噶嘛，係由生活累積經驗行先嘅。因為歷史悠久嚇，以前未有科學之前啊，已經有中國人啊嘛嚇，所以中國人行得更加耐嘅嚇。所以咧判斷形式有啲唔同。咁啊，不過頭先兩位參賽者嘅分享咧，都令到我覺得有幾樣嘢係共通嘅。第一樣形象好好，第二樣信心好好。所以大家睇到第三樣係咩咧？兩位都顯露到一樣嘢好好嘅，就係熱情啊，嗰個投入啊。我係好欣賞兩位參賽者咧，都做得好好嘅。咁所以點解演講比賽咁吸引人啊？因為如果你唔係參加比賽咧，你好少咁細心睇自己嘅。我哋都好少咁細心去睇人哋嘅。係有比賽就好啦。所以呢個比賽好有意義嘅。